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，我係 Andy。Hello Andy， 我係 Benny。Andy， 我哋今日有套筍嘢介紹俾大家。係啊，好似我身旁呢部 Moon Reaper 嘅一個嘅合拼機啦。係咁啊，嚟自瑞典嘅。係啦，咁我見到個外貌都好有一種卡式嘅感覺嘅。係啊，不如同我哋介紹下啊。好啊，因為呢個產品咧就我負責嘅。咁呢個叫404 Reference。咁呢個特別啲嘅，因為內置埋嗰個 Phono Module， 可以玩埋 MC、MM， 即係可以接駁埋唱盤嘅。咁佢其實404 Reference 就係 based on，因為404太受歡迎啦，咁佢加強咗嘅。咁佢有獨立嘅電源供應俾前級啦，咁亦都轉咗用 WBT 嘅切線端子，咁入邊係 Dual Mono 設計嘅。咁嗰個咁有70年代嘅外形咧，其實佢樣嘢都有一個設計嘅概念喺度嘅。咁呢個係一個 soft start 嘅 relay 啦，咁呢一個係一個可以以前就叫 tap monitor 位啦，而家就係可以加 processor， 你可以 real time 即時監聽翻有同埋冇嗰個分別嘅。咁就嚟到呢度就係嗰個 mono 掣啦。個 mono 掣其實好有作用嘅，尤其是你係一個電子收藏家啦。如果玩黑膠聽 mono 碟，咁如果有呢個 mono 掣嗱，因為我哋好多時都未必有一個 mono 頭特登去即係聽黑膠嘅。咁但係如果遇到一啲mono 碟嘅話咧，咁有呢一個掣打翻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喺一個立體聲嘅系統聽翻一啲 mono 碟咧，其實個效果咧更加好嘅，音場同埋嗰個聚焦係好好嘅。咁佢亦都係一個以前嘅同埋而家靚機必備嘅 Apps 嘅窩輪掣啦。咁呢個404 Reference 其實攞咗唔少獎㗎。英國嘅 Stereo LED 啦、Hi-Fi News 啦，同埋 EAR 咧都俾咗好高評價。甚至乎遠在美國嘅 Stereophile 嘅 Class A 咧，都喺一個群測嘅擴音機裏邊咧，佢攞咗個 Class A 嘅 recommend。真係來頭唔少㗎。係啊係啊，咁所以我哋今次配呢個 PMC 喇叭，不如你又同我哋講一講咧。係啊，咁就嗱。其實琴日我哋都有詳細去試呢部機啦，咁我哋都聽到好多唔同嘅音樂啦，包括有人聲啊、爵士啊，或者係一啲古典嘅音樂啦，咁亦都有啲試下啲爆棚嘢，譬如見龍射鴿啊呢類。最緊要呢一個係過到關嘅。都 OK 嘅。咁當然啦，配合翻我身旁呢一個嘅 PMC。2526i 佢嘅頂級嘅型號啦，咁佢係3路嘅設計，都有個好出名嘅50mm 嘅絲膜嘅中音啦嚇，咁就配合翻佢一個嘅傳輸線同埋一個 Lemon Air 嘅導口啦，咁成個效果聽出嚟咧，佢嗰個低頻咧又有好好嘅控制，亦都因為傳輸線呢一個咁嘅技術咧，令到個低頻能夠下潛得更加深，同埋亦都係有個好快速啊！呢個 PMC 嘅強項係啊，因為佢 Lemon Air 咧，其實大家有所不知嘅，其實係一個即係 Formula One 嘅一個流體動力學嘅技術咧，就擺咗喺個導口嗰度嘅，係啊。咁如果你話我自己琴日即係同阿 Benny 一齊去聽呢個感覺咧，我覺得如果形容係一個人嘅話咧，我覺得咧呢套組合嘅感覺咧，好似一個老師。咁佢咧能夠好生動咁講好多故事俾我哋聽，令到我哋咧好投入到。咁咧，但係咧呢一個老師咧，亦都係好中意運動嘅。佢亦都係即係中意愛好運動咧，有一種好強勁嘅一種嘅推動力喺裏邊嘅。咁我覺得呢一套器材咧係能夠俾到我一個咁嘅感覺。係啊。嗱，發燒友最關心究竟呢套組合可以去到幾順啦？咁我哋講一講個價錢咯喎。好啊。嗱 ，Amplify 記住係連埋個 MMMC 嘅 Phono Module 嘅，就原本個 retail 咧就係50500嘅。咁個喇叭幾多錢啊 Andy？原本零售價應該係89000。89000 OK。係。咁而家公司 set 出嚟咧，哇筍啦，唔使8萬蚊，接近半價。哇！咁即係買喇叭就送部機，哇！可以咁講啊。又或者買機就半價買喇叭，可以咁講啊。咁究竟平到幾多錢咧？就賣少少關子。咁大家可以同我哋陳列室嘅同事聯絡。嗱，呢一套機咧只在陳列室發售啫。咁大家有興趣就亦都係好似話數量有限嘅喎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大家有興趣就直接同我哋公司陳列室同事聯絡啦。係啦，咁啊，甚至乎約個時間上嚟聽聽感受下，睇下係咪好似頭先我所講嗰個感覺啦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就聯絡我哋。今日時間亦都差唔多咯喎。係咯，繼續留意住我哋啲即係有啲咩筍嘢介紹啦。留意住我哋頻道。咁啊，今日時間係嚟到呢度。好，咁我哋拜拜啦。拜拜。